係啦，喂，阿南哥係入咗嚟嘅，咁啊我 show 下啲圖先啦，反正都係而家。咁阿軒哥今日抄到咧，原來原作啊，話阿健太見到嗰幾個人，即係話你嗰啲嘅 message 其實係我寫嘅，所以你嗰陣時其實係同我談緊戀愛啊，係啦，就係咁樣講啦。咁啊，點知其實咧呢段嘢動畫組係幫佢減 cam， 係減 cam 減咗去一個極點，係啦。喂，咁不如咩啦？睇下先啊。喂，南哥係啦喺度。我讀一讀原文啦，呢段。哦，你啊，喂，咪嗰陣先啊。喂，我呢度我 show 咗出嚟先啊。原文 show 出嚟。喂，因為我呢個讀埋，我好快，反正因為我呢度放大我望到啊，我而家係啦嗱。咁簡單嚟講咧，呢段嘅嗱，即係你我淨見到張圖真，我諗緊啲人咪改圖改出嚟嘅。咁點知啊，南哥就去炒原文，係啊，而家我 show 咗喺畫面度啊，原文就有啦。就總之話，我來告訴你吧，有一天晚上，你傳了今天吃冰淇淋的美肌好可愛的信息過來，結果收到了哦，你在想色色的事吧？真拿你沒辦法，這樣的回覆吧。那個時候，美姬在我的房間裏面，我爸媽剛好兩人都出差，家裏沒人。你懂我的意思嗎？他湊上前來，在我的嗱，即係我嗰個係阿健太應該係。他湊上前來，在我耳朵旁邊悄聲說着：我們看着你的信息，迎接了火熱的初夜，總共做了5次，這都得感謝你。屌！佢個朋友係咪 hold 住阿健太啊？屌你人哋幫嘢邊撚到咁有得閒時間攞部手機出嚟睇啲咩成咁仆街，今日都掛住健好笑啊！屌你 cam 到仆街啊！呢段真係我轉翻慢慢把聲。然之後佢呢一段之後就係阿健太崩潰啦，就係話：哎呀仆街，哎呀屌我忍唔住眼淚啊，點撚算啊咁樣？哎呀對不起啊，神還有直和的畢業還沒有合格啊！咁然之後就係嗰個時候就梗係要幫阿神抬轎，就係千歲。但係嗰下就係出嚟就係話：啊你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最尾嗰句就係、如果健太回答我，如果有人用惡意霸凌你，該怎麼辦？徹底摧毀對方？沒錯，我遵守約定來保護你了。屌有冇咁撚強啊？仆街！嗱，如果呢一套嘢，我唔知漫畫定係動畫定係小說，任何一個 medium 都好，你只要有一個 medium，你改咗個劇情，你係改如我餘下咁講去改嘅，我會即刻都異口同聲話呢套書係神作，我會即刻我唔會買書，我會買翻嗰個嘅媒介。如果健太喺呢個 moment 就好似有套鄉土劇台劇咁樣，一嘢嘴埋嗰條仔度講，我知你其實中意嗰個係我。我覺得健太應該要嘴埋嗰條仔度，然後就係講，原來你咁掛住我。佢話認話佢哋初夜喎。喂，仆街初夜喎，等陣先，屌你！嗱，我呢個嗱唔撚係我屈啊！我揾翻出嚟先得得。初夜喎，屌你！同條女，我唔知條女嘅初夜係話咩？係啊，佢哋嘅初夜，佢初次都好定點都好啦，淨係火熱的初夜真係咁寫。屌你！你初夜我唔撚知係條女初夜，喂條女初夜都你都咩點都好，或者你嘅初夜又點都好。初夜喎，你都掛撚住個健太喎，你初夜唔係望撚住條女喎，你望撚住個健太啲信息，即係屌真係嗰個係專心啲得唔得？幾咁樣板嘅奸角要講呢樣嘢出嚟去刺激，即係 so call 又係作者嗰種二元分化，就覺得你呢種二次元渣最驚係乜嘢啊？最驚就係呢樣嘢啦！屌你老味，屌你老味，專心啲得唔得？你真係啲好唔好？你尊重
下條女，你尊重下你自己碌鳩，你點解你拖嘢要係望一隻電彈死？仲有就係真係同人本嗰啲 NTR 劇情，而同時最戇鳩係乜嘢？就係健太冇 build up 到任何嘢啊！即係好似頭先阿大王咁講，佢嘴佢，然之後嚇撚鳩走咗佢有自信嘅。唔係，我覺得佢兩個係應該要有段基情喎。我覺得佢兩個，佢兩個只係嗰條仔嘅真愛一定係健太。或者好似我好似人哋隔離女權咁，然之後原來健太一嘢勾落去嘅，咁呢啲都算係建立咗某一樣嘢，都冇啊！到最尾係阿千歲出嚟，千歲出嚟嗰段又係戇鳩嘅，千歲出嚟就係用嘴炮嘴遁佢哋啊嘛，但係你聽佢哋三個識鳩你乜撚嘢千歲索咩？屌你老母！嗱，佢嗰幕個寫法好撚搞笑嘅，佢係就係寫咧咩有個等陣先，哇係即係平靜下先。喂，屌你！呢幕真係屌你老味！係我今日睇完之後，真係我喺度思考，屌究竟邊撚？即係我第一都係懷疑自己究竟係咪原文咁寫，然之後睇翻原文真係咁撚寫嘅喎。唔係，我真係以為張漫畫阿軒哥揾到張嘢出嚟嗰時咧，我以為係改圖，點知咧人哋抄翻小説，哇！屌唔係係原文嚟啊！原文寫得仲很搞笑，屌你專心啲都係學嘢啦！屌專心啲學嘢啦，仆街！你話另外佢哋初嘢，你哋初嘢唔好俾健太參與埋，你唔好喺精神上好似你永遠記得你初嘢。或者你條女初嘢就係有健太喺度，你做乜撚嘢？你寫緊乜撚嘢啊？屌你！唉，真係唔係我想講 NTR 都唔撚係咁樣寫咯。你咁撚樣 NTR 係撚好笑，屌你而家仲撚好笑過衰香，衰香嗰幕幾咁標準嘅，其實係啊，即係你中意睇 NTR 嗰幕，嗰時我睇到拍手嘅係咯，但係。佢而家做乜撚嘢？喂，係咯，同埋我都想講樣嘢，佢鬧嗰幾個首先我覺得嗱，呢件事有分幾個層次，即係呢一幕戲，我覺得係好撚 fail，有幾個層次咁去分析。喂，你首先健太，你咁撚在乎呢幾條友做乜先？即係我都以為我見我有聽眾都喺吹水區講嗰個鋪，我認同就係，我都以為喂本身唔係就係你同佢哋。即係以前可能你唔識同呢班人溝通，或者呢班人好現充，佢哋講嘢好現充，成個千歲咁，所以你同佢溝通唔到，就想變到現充可以同到佢講嘢咁樣，即係有少少似下有期嗰陣時咧，佢有少少自卑，所以就同唔到啲佢認為嘅現充傾到偈啊嘛。但係阿日南就係教咗佢嗰啲溝通技巧，甚至佢都有少少其實，即係我覺得嗰樣呢套書我睇真係幾多嘢。喺度合成人哋嘅，其實佢嗰啲位嗰幾攞有期啲，但係佢攞到個型攞唔到個骨咯。有期嗰段就係阿日南葵就教佢話你點樣同人溝通，點講嘢，可以用咩説話方式咁樣，係有啲計算 feel。但係佢真係同咗嗰幾個佢認為嘅現充嗰班係傾偈，佢係傾到偈噶嘛，即係佢就係做到件事咁樣。而家首先健太做唔到啦，即係千歲神你呢個教學課程係冇撚用嘅啦。咁然後同埋我以為咁係咪嗰班現充你唔現充，你想同佢傾偈啊？我練到我就可以傾到。屌你呢班都唔撚係現唔現充，呢幾個根本就唔撚係你 friend 呢幾個，即係我明有啲朋友關係可以好 toxic，但係呢幾個屌你咁撚樣擺撚明唔係 friend 嚟㗎啦 ，friend 乜撚嘢啫？一定唔係 friend，即係佢哋出嚟唔係喺度諷刺你喎，屌你出嚟就指鳩住你係咁喺度串喎。你咁撚樣邊鳩到 friend 啫？呢幾個根本就唔撚係 friend 啦！你想練好啲技巧同呢幾個人溝通係冇撚意思噶嘛？呢幾個根本唔係你個 friend 嚟噶嘛？所以呢度我已經覺得好撚戇鳩啊！呢個層次，跟住咩去另一個層次就係頭先講咗係，sorry就係咯，你嗰個練完個技巧根本冇用。咁然後跟住下一個層次就係你最尾千歲去屌鳩向呢班人，喂咁你都係呢啲最爽 moment 啊！即係阿男主角，你同埋呢幕好撚戇鳩就係。佢係整啲好撚即氣嘅烹頭佬出嚟噶嘛？呢啲係呢啲烹頭佬嚟噶嘛？實際上我叫嗰啲，然後就係整出嚟，
我直情係半集嘅啫，半集攞我出嚟用完收錄完咪掉得咯，我唔覺得要出得翻嚟都再算啦。咁係咯，你攞啲整啲即棄角色出嚟，咁你都係要嗰下收錄佢，好似阿拳次郎篤爆啲噴頭佬咁樣篤爆佢咯咁樣。但係篤爆過程，我唔覺得係有啲爽快感覺，我之前覺得係嗰幾個人應該心諗你講緊乜鳩啦，你成撚日講乜撚嘢月亮啫？又喺度話，即係我諗住去屌鳩啊佢，我諗住去屌鳩條友，你真係要寫到話你好現充屌人嘅，你咪真係屌鳩佢，你而家就係溝依條女咩？你依個女仔喺我識嗰啲女仔 friend 入邊已經算冇咁靚嗰啲啦，係嘛？我時間揾個出嚟都靚過你，跟住你又做乜撚嘢啊？你又好撚威咩？你咁樣恰阿健太，你又有啲咩咁勁啊？跟住你而家讀緊邊間學校？即係我以為係咁樣數鳩人哋，即係好似嗰時咩睇咩搖滾是淑女的喜好咧，有段咪佢4個屌鳩嗰4個自以為現充嗰4個咧，又係佢係4個女角屌鳩另外4條仔啊嘛，我以為好似屌鳩嗰4條仔咁樣屌，即係搖滾淑女嗰幕好撚好笑咁嘛，呢度我以為咁樣屌啊，佢又唔係，咁你屌法你咪用你方法屌啊，佢攞月亮屌人，佢話你健太你有咩資格笑啊？健太好努力咁啊追趕緊個月亮，要成個月亮心，佢要做太空人咩？佢咁我睇緊宇宙兄弟咩？屌你講乜嘢？我明嗰三條友聽完阿千歲講，應該仲笑得健太多兩重，就係話哇你而家啲朋友戇鳩嘅喎，黐撚線，要分水到太空人咩？佢係咪要去 Jasa 嗰度翻轉先？唔係啊！我跟住見有啲人話，哇！呢段啲對白，哇，真係好文藝。屌你講，你文藝係用喺個描寫手法度嘛，唔係喺對白度。一個正常人講嘢嘅時候，突然間搭啲之乎者出嚟就叫做文藝啊嘛！屌你，無啦啦攞啲月亮出嚟講乜撚嘢啫？你喺度，屌你 X 高達啊！月亮出來了啊！我而家咁樣咩？你做乜撚嘢啫？係咁講月亮，咁唔知講乜撚月亮？成段你就係咁月亮咁我完全冇嗰種屌人嘅爽法，即係睇人屌人嘅爽法，咁就係我都唔覺得你屌咗人，嗰幾個企喺度呆撚咗，都唔知做乜。最後點解好似你贏咗？純粹你靚仔過嗰條仔，跟住行埋阿金髮嗰個出嚟，阿金髮嗰個真係有靚女過佢喎，屌咁樣，好似就純粹係顏值壓到就係有兩個顏值仲撚高嘅入嚟，咁你兩個咪收皮咯。咁如果你純粹用顏值壓嘅話，咁樣行出嚟大家如何下氣就得啦，唔撚使講乜撚嘅月亮啊！你講乜撚月亮啫？而家你乜悶嘢啫？黐線！暗影大人先會將月亮講出嚟。喂，如果暗影大人出嚟啊，佢講翻嗰句嗰掣，然之後已經變紅。喂，好撚型喎人哋。然之後健太學佢一齊講，然之後話最尾作結，然之後就話我，然之後健太講翻我要以月亮為目標，咁就真係好合婆車啦。屌你老母！真係太月行道Sailor Moon咁撚樣做乜撚嘢啫？佢嗰幾條仔我都唔知講乜嘢，我真係唔知講乜嘢嗰段。即係如果你千歲係咁撚樣嘅人啊，即係我頭先描述佢一個咁有社交能力同埋有班 inner circle 嘅人，如果佢依一度利用翻嗰班人去幫阿健太，我當你係令嗰3條友寫死又好，乜撚嘢柒嘢都好，做即係佢用即係真係百倍奉還，好似人哋 Scarlet 咁撚樣嘅，咁我都覺得。佢真係健太有啲嘢係 build up 到噶嘛，雖然都係幫佢啦，但係而家最戇鳩嗰樣嘢就係你冇撚嘢 build up 到啊嘛，健太到最尾都係乜嘢啊？只係一隻狗喺你哋成班 inner circle 人係一隻玩具，然之後就係喺度講啲乜撚嘢，就同你成班邪教咁樣樣就喺度講月亮啊！屌你，乜月亮教徒？健太，原來你入咗新興宗教，呢個叫咩教啊？月亮教嚟啊，梗係嘛？如果係咁月亮嚟，應該月亮教嘅啦。咁以後夜晚唔 call 你啦，我知你出去拜月亮啦咁樣。都唔知佢講乜撚嘢嗰段。跟住唔係啊，我覺得又係高下立見咯。好似我睇果青咁樣，佢有兩段咁樣鬧人嗰啲，我好深刻㗎。即係有段好似係大老師動畫第一季最尾鬧嗰個八婆，即係用八婆字形容。咁佢寫嗰個八婆出嚟就寫到啲嘢嘅，咁後來個八婆有重用過啦，即係某程度上少少。跟住佢寫嗰個八婆，其實阿大老師鬧個八婆，其實你真係鬧到喂佢鬧到佢係
嗱，佢直情係阿大老師就係邏輯壓制啊嘛，佢就係邏輯講晒嗰個八婆喺度扮可憐啊，或者喺度就係要做啲嘢吸引阿男神嗰啲嘢，就係用嗰段文戲，佢就係一段嘢鬧到嗰個人崩潰咁滯啊嘛。而嗰啲嘢嗰時觀眾睇覺得我哋幾毒嘅呢段嘢，真係鬧到。跟住同埋嗰段寫得好就直情仲有阿男神喺側邊即刻拱低阿大老師，叫佢哋唔好再講啊。跟住我嗰時我後來再睇翻一段，其實我第一次睇以為男神係純粹左膠啫，我第二次睇唔係，佢係只係大老師再講係大老師瀨嘢咯，即係大老師太絕啦嗰下，所以佢撳停啊大老師。如果唔係大老師瀨嘢啊嘛，咁人哋咪寫嗰段鬧咪就係叫文氣勁咯，就係、人哋嗰段阿大老師鬧嗰 B 全唔會突然間又攞啲星星、月亮、太陽、冥王星出嚟鬧人噶嘛，大佬，屌你殺卡銀河爆裂拳啊，家陣攞啲星球掟人啊，做乜撚嘢啫你？跟住。阿大老師夾人嗰段，人哋唔撚使攞啲星星、月亮、太陽出嚟噶嘛。平時佢同阿老師、同阿平塚老師傾偈，平塚老師講嘢咪好撚文藝咯。咁佢嘅嗰段嘢溝通，講到某啲嘢先至文藝啫嘛。平日講嘢唔會咁撚文藝噶嘛，佢哋咪就係咁撚樣咯。跟住同埋有段好似阿男神同阿大老師出去玩，即係因為阿大老師以前曾經你當告白過個女仔，又係呢啲咁嘅橋嚟嘅，其實都係即係跟住。佢嗰段就同阿男，跟住嗰個女仔就話好想溝下男神喎，你個男神 friend 咁樣，約晒兩個出嚟玩啦咁樣，利用阿大老師啊嘛。到某個位佢開始攞阿大老師做下把位喺度笑阿大老師，笑到某個位阿男神突然間扯火，夾咗佢幾句跟住走咁樣。喂，阿男神幫阿大老師頂一頂夾嗰幾個人嗰嘢咧，我覺得嗰下哇幾又唔好話爽，但係嗰下少少喂，阿男神真係算係咁喎，依家夾得又。嗰 hit 都幾準嘅，即係呢兩段戲都係咁難得咁夾人咧。佢嗰兩嘢夾人咧，我係覺得個傷害就幾高喎。即係呢下夾對方真係企喺度唔識應你。我呢種 feel，我而家覺得呢度對方都係企喺度唔識應你，因為根本唔知係講緊乜。你個錯 channel 嘅，即係佢三亮出嚟咁撚抽象。佢三個喺度講緊即係講 NTR 嘢，然之後你喺度講月亮都唔撚啱 channel 嘅，屌你！然之後變態就動咗喺度，原來佢都俾人洗咗腦啦，屌你！係，佢真係同佢講你月亮我火星啊！我紅兄黑兄，我要做兄啊，屌你！你月亮我火星啊，我火星做目標，我要做火星之王啊！即係同一個星期嘅另一套動畫，我頭先讚得好勁嘅，又係對我垂涎欲滴的非人少女第5集，我覺得好撚柒好睇。嗰種就真係叫文藝感啦，屌你老母！佢講下美明子嘅嗰種經歷，然之後美戶睇翻同佢以前發生過嘢嘅表達手法，講出嚟嘅對白，嗰啲就真係叫個文藝感，有悲劇感啦。真係文藝感，我叫我屌你！嗰啲所謂文藝感嗰啲位咧，係用喺心聲嘅人哋。其實佢哋講，佢哋講嘢兜面講嘢嗰陣咧，唔會攞啲星星、月亮、太陽出嚟嘅。佢哋係好多時佢哋內心獨白嗰下，即係我有睇嘅集數就係佢內心獨白嗰啲位，嗰啲 mood shot 嗰啲位，佢哋嗰啲位先攞啲文藝對白出嚟啫嘛。但係一兜面講嘢唔會嗰啲位係文藝對白噶嘛。而家就係、都唔係淨係我哋講，我見周圍都有人話呢套嘢就係喂啲人平時講嘢突然間攞啲文藝對白出嚟講嘢，你正常人傾偈唔會咁樣突然間搭啲文藝對白出嚟嘅，係咯。即係我打個電話問個 friend， 喂，我到咗旺角喎，你喺邊？你話旺角同我嘅距離就好似就好似我同月亮嘅距離咁樣，既遠亦近喺度，既遠亦近。東鐵線同我而家嘅距離，我亦都唔知幾多，就好似係我同人心嘅距離一樣，都係捉摸唔到。屌你姐遲到啦！你會唔會咁樣同人講嘢？唔係你，如果有一日我咁樣同人講嘢，我一出到嚟佢哋攞啲筷子夾鳩我中指，或者揼我兩鑊金，即刻幫我物理除零先啦，係咪？即係得兩套作品咁樣去玩，而我哋覺得好睇，因為佢搞笑動畫嚟噶嘛。第一套就係中二病又要談戀愛，係因為佢自己中二病啊嘛，但係你中二病有原因噶嘛。另一個就係暗影大人啊嘛，暗影大人係真心想做呢啲咁嘅嘢噶嘛。仲有第三套啊，南高阿常今日嘅風有啲喧嘩，但佢自己都會覺得屌你老母，我點解會講啲咁嘅嘢？點會認錯人啲仆街啊！今日嘅風有啲喧嘩，唔係即係我
我唔中意一套嘢嘅原因，即係除咗係，就算係去到呢一度嚇，俾撚以前欺凌佢啲人講埋 NTR 佢，然之後佢都係到最尾俾人幫完，即係 so called call on call 俾千歲神幫完之後，佢都係冇 build up 到自己啲嘢，佢 build up 到啲乜嘢？就係俾千歲教摧毀完之後，我要追逐月亮，變撚咗個癲佬。即係屌你老母呢啲乜撚嘢主角嚟㗎？屌你老味！跟住呢個啊，呢啲就係我對神講嘅過分説話應該得到嘅報應啊！我又大笑出聲嘅呢句，然後跟住有另外一段我又笑得好金嘅，另外一句咧直情話係寫到好似阿笨狗見到阿柯咪咁樣，直情喺度，我要牢牢記住呢一刻，牢牢記住我憧憬嘅人嘅背影。哇！屌你真係柯咪咁樣樣，笨狗係因為崇拜咗好撚柒耐啊，柯咪先會講啲咁嘅嘢，同埋柯咪真係俾佢自身嘅秘密，同埋傳承俾佢嘛。真係，做咩咁黐支咪黐得咁埋嘅人之間？我好頭痛，攬住個頭啊！屌你！我笑到有啲頭痛啊！我真係笑到。因為即係講真係嗰三即係 IDA。你成熟啲嘅手法就真係啊，原來真係咁樣嘅，即係好似阿千歲咁講，咁咪笑一笑，唔理佢哋咪走咯，或者係拍台，即係反台，即係今季阿東島單三郎嗰下咁樣，係啊，即係東島單三郎俾人假告白，咪企乜掉頭走咯，係咯，你玩到咁樣咁走咯。即係你嗰下真係可以走喎，嗰下即係我覺得人唔成熟會應對唔到，咁固之然係啦。但係我真係覺得如果佢係俾阿千歲教到，就係呢啲人會對我惡言相向，佢哋根本就唔係我朋友，咁我咪唔使理佢哋，我咪走，咁咪算咯。同埋你成熟即係 so call 你話佢係中學生，或者你咁短時間學唔到嘢，咁阿你 so call 所謂千歲神都有講咯，即係雖然佢講嗰陣嘢好撚戇鳩啦，但係佢都有同佢講就係話你要分辨到噶嘛，咁你分辨到你咪去行動咯。咁有啲人好似我見過嘅實例就係疏遠咯，你唔需要，你可以唔需要同佢哋講，然之後就話啊係啊，哈哈哈，咁咪走咯。呢段咩幫我健太變身嗰段，我覺得真係好，我覺得真係好 copy 有奇。我有查過晒嘅，佢呢套書出嗰陣時，有奇都出咗一定期數嘅。跟住果青好似佢出嗰時，果青直情係完咗添，我記得，所以我啊覺得佢幾多嘢借鏡嗰兩套嘅，其實係咯，你好似幫我健太大變身嗰段，其實真係老翻緊人哋有奇咯，但係人嘅有奇就係、人哋寫到就係阿日南真係同咗有奇講嗰啲嘢係 work 噶嘛，即係你唔好話現實中係唔係咁，但係佢至少劇情上做出嚟就係佢係做到啲嘢真係同到人傾偈咁樣，甚至好似佢後來佢識嗰個基友。我而家阿島崎信長配嗰個話佢嗰個基友就係根本就知道哦，其實你哋就做緊呢件事啊嘛，即係根本佢就係幫緊你去變楊國嗰啲嘢咁樣，所以佢有時候走去幫佢就係佢覺得呢個係好得意咁樣，其實佢寫到啲嘢嘅喎，嗰套係佢就係寫到阿日南教佢嗰啲嘢，佢係用到出嚟，去嘗試用又真係做到啲嘢。只係佢自己會有去其他掙扎，或者去關心翻日南啲咁冇睇，但而家呢度就話俾你聽啊，千歲神你搞緊咗幾個禮拜係冇撚用咯，其實係最尾都係你出嚟喺度同嗰個月亮掟鳩人嚟嗰喺度，你就攞月亮掟鳩人啫嘛，而家根本都唔係靠健太，咁咪係咯，咁咪即係你千歲得咯，咁樣係咯，係真係我唔知啊，我唔知點樣捱落去啊。唔係我估第4集我估後面應該真係冇咁多呢啲嘢。但係我又唔覺得係啲人會講吹到話寫得咁仔細咁好睇嗰隻，我唔係咁覺得咯，係咯，即係我打定個底，我睇埋呢集咁所以我喺巴哈見咩噶嘛，有啲人整呢啲 meme 啊嘛，喺度咩？到咗第二集就好睇啊，3、4、5咁樣畫落去，可能畫到個季尾㗎，而家呢張真係唔知。唔係咁跟住我見到都 comment 好得意，有啲話咩係咪2至6好睇㗎？2至6卷啲人跟住有啲人話唔係啊，其實第2卷麻麻地㗎，你等我第9集啊，第9集第3我真係間諜教室喎，屌你！跟住後面有啲人問話嚇，唔係話2至6最好嘅咩？你哋講個2、3麻麻咩？5、6先得？
計，跟住又話700唔得噶嘛，你哋咁即係得唔得噶？其實我見啲人下面講緊呢啲好 Q 好笑，我見啲人講緊，哎呀 sorry， 係咯，我見啲人喺度講緊呢啲咯，我都唔知啊，我真係覺得好撚震撼其實。唔係咁，但係我又嗰段我笑得幾開心嘅，我係笑得。我覺得佢同人講月亮嘅話，我真係咯，我明佢想講阿健太係一個有努力嘅人啊。你哋就係呢啲咁嘅以為自己嘅現充就去蝦人，但係健太一個努力嘅人，我至少尊重個努力嘅人，我唔會尊重你啲咁嘅人。我明佢想講就係呢個意思，但係你講阿健太想追逐月亮，你跟住你哋想問佢想做太空人啊？屌你自己成日喺個月亮比喻，嗰3個唔撚知你成日都係喺度玩月亮噶嘛？屌你講乜撚嘢？同埋我真係好 Q 中意嗰條仔係初爺都要掛撚住健太，佢愛嗰個根本就好撚基啊！我第一下諗啊，屌你老母，當嘢佢愛嗰個根本就係健太，屌你！佢愛嗰個根本真愛係健太。根本唔係嗰條女，真正俾人 NTR 緊嗰個係條女，因為佢條仔中意嗰個其實係另一條仔。間諜教室最後都係得聲優得，而家聲優都得啊！呢套係咯，呢個聲優都得啊，係咯，啲畫都得啊，係咯，間諜教室啲畫都 OK 嘅。我講第一季嗰陣，唉，真係係咯啊，所以我呢幾集我係睇得，我第4集我笑得都 OK 嘅，我有笑嘅，我睇埋嗰段原文之後我笑得金咗嘅。我諗翻嗰條 MK 我都知，個 MK 其實佢心入邊真愛健太，我覺得個古仔係好睇咗嘅，係咯。唉，真係覺得健太應該一係就即刻嘴埋佢，一係就企起身，唔係，真係要頭，佢真係要頭也不回，佢係要頭也不回，唔好攞個背脊對住佢，喺正面望住對住佢嘅情況下向後褪嚟走。係啦，因為我唔知佢一調轉嘅時候，佢會對健太想做啲乜嘢。佢係要向後褪，佢係要 moonwalk， 喂，月亮啊嘛 ，moonwalk， 佢要 moonwalk 嘅形式，佢 moonwalk 嘅形式走，佢唔用 moonwalk， 我真係驚俾人爆菊花。我驚佢將隻健太就地正法，我驚嗰條仔，佢後捻咗健太好耐。